喂，Hello 英。咦？點解你會上嚟嘅？冇啊，咁啱喺樓下經開，我記得你新屋入伙，所以想上嚟參觀下㗎嘛。哦，好啊，入嚟啊！喂，唔該晒。哇，呢度都裝修得好靚喎。係啊，今次我都好滿意啊。咦，但係點解電視機唔掛上牆嘅？你掛上牆一嚟可以美觀啲，二嚟又可以慳多啲位。啊，但係我唔識喎。我唔識唔緊要，我啱啱上完 DIY 維修班，咁我咁啱又帶咗電鑽啦，同埋電視架，不如我幫你裝啦。好啊，又會咁啱嘅。就係咁啱，等我而家幫你裝啦。首先我哋要準備一個油壓鑽，咁油壓鑽一般有兩個模式嘅，第一個就係打鑿模式，配合鑽牆專用嘅石屎鑽嘴，轉嘅時候會有明顯嘅震盪感覺嘅。咁另外一個就係旋轉模式，配合風鋼鑽嘴，主要用嚟鑽金屬或者木板嘅。跟住要準備爆炸螺絲。一般買電視架或者投影幕都會附送相對嘅膠塞或者爆炸螺絲嘅。跟住要準備電鑽嘴，電鑽頭嘅大細要同爆炸螺絲嘅尺寸一樣。如果唔識睇尺寸，可以拎住爆炸螺絲去到五金鋪嗰度配個鑽頭。另外準備皺紋膠紙或者電線膠紙都可以嘅，同埋都準備普通嘅膠紙啦，同埋咪帽紙啦，用嚟製作一個減少鑽牆時漏出嚟嘅塵嘅小工具。好啦，咁我哋先製作咗一個減少塵嘅小工具先啦。咁先將咪帽紙對接，再接一個小對角。之後用膠紙將小對角同埋上方個角落頭貼上。咁之後可以貼上埲牆度，準備鑽嘅地方嘅下邊。大部分塵埃都會跌落去咪帽紙入邊嘅。跟住將爆炸螺絲同埋鑽嘴拍埋一齊，去量度爆炸螺絲嘅長度。將膠紙黐喺鑽嘴之上，呢個記號係用嚟判斷鑽牆嗰時候嘅深度嘅。如果用工具咧，就可以令安裝更加準確。咁就開始安裝啦。首先搬開電視機，拎起電視架喺牆身上邊度位，最好用水平尺輔助，令到位置更加準確。將防塵貼紙貼到要鑽嘅地方嘅下邊。首先將鑽嘴安裝到電鑽之上，就可以對準個位置鑽落去啦。拎走個防塵紙，將爆炸螺絲打入去。之後將螺絲帽扭動幾下，再將螺絲帽拎走，繼續安裝剩翻個3個爆炸螺絲。可以睇到阻隔咗大量嘅灰塵。呢個係安裝後嘅效果。將電視架掛上，扭上螺絲帽，用士巴拿或者用鉗將螺絲帽扭實。扭實之後，重複將之前嘅扭多幾下，將電視架除低，每款電視嘅電視座除落嚟嘅方式都唔同嘅。利用附送嘅螺絲將電視架個底盤裝上。將電視掛到電視架之上。哦耶！上下調轉咗，落翻嚟先。呢個上下調轉咗，要扭翻落多次，係嘥時間。要落翻嚟先。
再將螺絲扭實，以鎖死電視架。之後再將調校角度嘅螺絲扭實。喂，阿英，搞掂啦，靚唔靚先？哇，咁快嘅？係，唔該，5嚿水啊5嚿水？我幫你安裝啊，嚇，你都收翻5嚿水啦，係咪啊？唔係你估我專登帶個電鑽同埋啲架上嚟嘅咩？明白嘅，下次請你食飯啦。喂，唔係啊，5嚿水啊！嗱，拜拜。我想放上牆度啊，但係呢個咧點樣裝上去啊？咦？點解唔係香港插頭嘅？咁點樣用啊？咦，塞晒嘅，大鑊！哇！瓷盤啲玻璃膠發晒毛，點算好啊？Easy House 會因應你嘅預算同埋你嘅設計風格，去配對翻3間適合你嘅裝修或者設計公司。我哋嘅配對專員會幫你分析報價。當你揀好咗公司之後，咁我哋嘅配對專員仲會陪你一齊見證簽約，確保你係明白合約嘅內容並且同意先至會簽約㗎。喺工程開始之後，我哋嘅配對專員都會定時上到你個單位，幫你視察工程進度，確保工程進度良好㗎。咁一般全屋裝修需要3個月左右嘅時間。咁喺工程期間，如果你有任何裝修上面嘅問題，都可以問我哋嘅配對專員。Easy House 讓你裝修設計安枕無憂。同埋咧，我哋 Easy House 成個服務都係免費，完全冇額外收費㗎。